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lle Power 7 Realty， 咁咧又有新盤上市啦，咁咧就好想介紹俾大家知道喎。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咧就係喺萬錦市 Cornell 呢個社區，咁 Cornell 呢個位置咧係16街夾9街啦。咁呢一個社區咧相對嚟講咧係比較新穎啲嘅，係時尚啲嘅，同埋咧呢度嘅發展咧亦都係萬錦市一個重點嘅新社區嚟嘅喎。咁其實呢一度咧由大約10幾年起到而家咧，一路都有唔同嘅設施興建咁樣啦，學校、公園、醫院同埋咧社區中心嘅配套咧係相當之完善嘅喎。咁我今日咧就想介紹俾大家睇我身後呢一間嘅 townhouse 啦，379號 White Hill。咁咧379號 White Hill Avenue 呢一個 townhouse 咧，其實佢係一個100% 冇管理費嘅 townhouse 嚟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入嚟睇下。不如等我為大家介紹下 Cornell 呢個社區先啦。其實 Cornell 咧係喺 Markham 嘅最東邊，即係講緊係9街夾16街，然後南至咧就 Highway 7。其實呢一個社區咧，亦都係萬錦市一個重點發展嘅新社區嚟嘅。咁喺過往呢10幾年咧，呢個社區嘅發展都非常之好啦，人口越嚟越多，咁同埋咧佢個社區嘅配套咧，亦都開始非常之完善啦。咁當中咧就有唔同嘅小學啦，亦都有中學啦，同埋咧Catholic School 嘅。咁同埋我哋都好熟悉嘅 Markham Stouffville Hospital 啦，而且 Hospital 嘅旁邊咧就係一個社區中心。而上一年咧亦都係新設咗一個 YLT 嘅巴士總站。咁如果講交通配套方面咧，我哋亦都好靠近呢個 Highway 7啦，同埋咧係407嘅高速公路嘅。咁如果喺 Cornell 呢個社區嘅裏邊咧，只要你揸大約5分鐘就可以去到 Markham 嘅 Main Street 餐廳食嘢購物等等都非常之方便，而且咧亦都係靠近 Mountjoy 嘅 GO Train Station。如果再揸遠少少咧，就已經可以去到 Markfield Mall 啦。頭先咧，大家跟住我咧就喺個正門嗰度入嚟啦。咁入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廳啦。咁旁邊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衣櫃。咁通常咧門口入到嚟咧都有一個衣櫃嘅地方咧，就可以俾自己放下啲褸鞋等等嘅雜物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廳。咁廳咧對住咧就係頭先門口嗰個位置啦。咁細細個一個廳啦，亦都可以擺放到電視同埋大嘅 sofa。喺呢個客廳嘅旁邊咧就係一個小飯廳啦。咁而呢一個 townhouse 咧，佢個面積唔係咁大嘅啫。講緊係主層同2樓咧係1175尺，咁以呢一個面積嚟講咧，佢個間隔咧係非常之方正嘅。嗱，廳嗰個位置擺到 sofa 電視四四方方之餘咧，呢個小飯廳咧其實都幾靈活嘅喎。平時咧業主咧就會係放一個小嘅台啦，但係如果咧一有客人嚟到嘅時候，或者有 party 咧，咁佢可以將個台咧 extend 到大一啲呢個範圍，咁一家人或者開 party 嘅時候咧喺度食飯咧，個空間咧係相對非常之足夠嘅。咁主層呢度咧已經有一個2件嘅洗手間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咧佢都有一個裝修喺裏面嘅，咁都幾特別，好有咧 country style 嘅風格。咁喺洗手間行到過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就已經係個廚房咯喎。咁呢個廚房咧四四方方，麻雀俱少咧就5臟俱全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嗱，可以擺到雙門嘅雪櫃啦、爐頭啦、北波星啦，仲有洗碗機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業主都放咗一個好似 island 咁嘅台啦。咁平時咧可以喺度食早餐，甚至乎咧 work from home 嘅時候咧，呢個空間亦都係好舒服嘅喎。嗱，咁背後咧，佢亦都有晒所有嘅櫥櫃啦。咁所以咧，佢 storage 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夠用嘅喎。下邊咧亦都有一個嘅櫃啦，可以咧收納晒所有廚房嘅用具啦。仲要不特止，仲有一個 pantry。哇！所有嘅嘢擺晒落嚟，咁咪唔會好似好唔歸一咁樣咯。呢個空間咧已經夠晒用噶啦。嗱，廚房咧其實佢係向住自己個後院嘅喎。咁你睇到啦，呢度一立窗咧，光線非常之充足啦。咁呢一個門口咧就係出去我哋個後院啦。
呢度個後院咧相當之寧靜，因為隔離左右咧都係大家嘅鄰舍啦。而個車房咧就喺後邊嚟嘅，咁係屬於一個單車房嘅設計。咁我哋咧業主已經喺度咧做晒木嘅我哋叫做 composite 嘅 deck。咁佢比起木嘅 deck 咧係更加襟用同埋耐用嘅。咁咧自己有自己嘅空間啦。如果一家人或者朋友過到嚟咧喺度 barbecue 咧，就非常之開心啦。好，咁睇完個後院咧，不如我哋即刻上2樓睇下。上到嚟2樓咧，我哋一轉過嚟咧就係個主人房啦。咁可以跟我入嚟睇一睇。嗱，主人房咧空間係比較闊嘅。而家業主咧係放咗張 king size 嘅床啦。咁我哋都見到個空間咧係非常之足夠。咁呢一度咧就做咗個 open 嘅衣櫃啦，咁可以擺落自己啲衣服。咁呢度仲有個少少嘅空間，而呢一間屋嘅主人房咧係對住自己嘅後院嘅，咁呢個光線咧亦都非常之足夠嘅。睇完主人房咧，我哋過去隔離呢間房度睇下。呢間房咧，除咗可以擺到床嘅位置之外咧，仲可以咧，我呢度有個窗門，亦都有一個咁大嘅空間喎。咁可以做一個sitting area 又得啦，或者可以咧將呢度咧作為一個書房嘅 area 都可以嘅喎。嗱，2樓呢度咧，亦都有一個4件嘅洗手間喎。咁入嚟睇下，其實業主咧都已經咧係將佢裝修咗啦。你會見到佢個 style 咧，做好多啲木嘅櫃啦 ，double 嘅 sink 啦，一個玻璃嘅 shower 啦，咁係非常之實用嘅。呢一間屋咧個 basement 已經 finish 咗喎，而且咧個設計咧係好實用嘅。落到嚟樓梯呢一邊咧，就已經係一個細嘅廳啦，我哋叫佢做 media room 啦。咁業主咧好利用個空間，佢可以喺度辦公，即係可以喺度做嘢之餘咧，佢仲有張台。咁如果有朋友嚟咧，呢度咧可以係一個 game room 或者係佢哋一個叫做娛樂室或者 media room 啦。咁可以擺到佢自己中意嘅嘢，同埋咧可以有個 sitting area。咁而喺呢一邊咧，有一個咧係4件嘅洗手間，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個洗衣房啦。洗衣房呢度咧，亦都有一個星盤嘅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實用㗎。咁而且呢個 basement 咧，仲有一個房添啊！如果呢個房嘅 size 都非常之唔錯，有衣櫃同埋咧一個儲納嘅空間咧，呢一個咧直情擺到一張 queen size 嘅床添啊！咁如果有屋企人或者有 guest 咧，呢個咧就可以啱佢哋用啦。379 White Hills Avenue 咧就正咧就喺 Cornell 嘅中心位置，係好挨近16街嘅。咁而呢一間屋咧，亦都係一個100% 冇管理費嘅 townhouse 嚟啦。咁我當時咧，好多人問就話，除咗 freehold 之外，佢會唔會有一啲叫做 portal fee 或者係啲 maintenance fee 啊？咁呢一間屋咧係完全冇嘅。